會展示下喺英文科咧 Una GPT 可以做到嘅唔同應用啦。咁首先咧就登入咗個平台先啦，咁就打開你常用嘅瀏覽器，然後直接喺網址嗰欄打 app.una.study。咁就可以進入咗我哋嘅 Una 平台㗎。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係 support single sign-on login 方法嘅。咁我哋同時會事先俾個 Excel 你哋啦，咁你就可以填翻學校常用老師同埋學生嘅 email。咁到時咧就可以直接用嗰個 email 登入，咁就唔需要額外去記多個 account。咁喺今次試用咧，我哋就撳最底嗰個就係 login using username and password。咁然之後就打翻你收到嘅 username 啦同 password， 然後登入。咁咧就會進入咗 Una 平台，咁大家試嘅咧就會係學生嘅界面嚟嘅。咁我哋可以撳入第一個 Experience Lesson。咁咧其實我哋平台咧就有分學生界面同老師界面啦。你會見到咧喺我螢幕嘅左手邊咧，呢個就係老師嘅界面啦。咁我同樣地撳入去呢一個 Experience Lesson。咁我哋平台本身咧就具備咗一啲嘅學習管理功能啦，所以你可以見到，譬如我呢個學生係已經登入咗個平台啦，然之後你可以見到佢係邊個任務，甚至佢嘅一啲嘅提交記錄咧，我哋全部都上傳上去雲端嘅。咁老師隨時可以 check 得返，可能呢個學生係幾時提交嘅，佢提交咗幾多次，甚至佢嘅分數同 AI report。咁假設呢個學生啦，咁我撳入去佢嘅分數嘅位置咧，咁撳入去分數嘅位置咧，就可以睇返 AI 俾學生嘅一啲 comment 同分數啦。咁所有 AI 俾嘅分數同 comment 咧，我哋作為老師咧都可以去修改嘅。咁如果有興趣去睇多少少喺老師方面嘅功能咧，咁就歡迎聯絡我哋嘅團隊咧做一次嘅 online demo 啦。喺今次試用方面咧，我哋會 focus 喺學生嘅界面，咁我先放大咗學生嘅界面先。咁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去右下角喺 Submit 隔離咧，見到個 Task 1嘅，撳開佢。咁喺英文方面咧，我哋就 support reading、listening 同 writing 嘅。咁我先會 demo 咗 writing 先。咁我哋可以去 Task 2。咁喺右手邊嘅部分咧，我哋就準備咗一張 cheat sheet 俾老師嘅。咁上面有幾幅相啦，就係學生嘅手寫例子嚟嘅。咁你可以撳入去啦，佢就會下載咗落你部電腦度嘅。或者老師如果你想嘗試學生自己嘅手寫答案都可以嘅。咁你下載完之後咧，就撳交叉。然之後咧，你首先會見到條題目啦。咁下邊咧就會有個 OCR 嘅掣，可以撳入去。然後選擇返你啱啱下載咗嘅檔案，或者你想上傳自己學生嘅作品都係可以嘅。咁如果冇問題咧，就可以直接撳 Submit 啦。如果有時影得唔係幾好咧，你亦都可以框返你想佢 OCR 嘅位置，然後下邊撳 Submit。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交緊俾個 AI 啦去做一個 OCR 嘅。咁你見到好快咧，我哋就可以喺右手邊睇到嗰啲文字嘅啦。咁學生咧就可以對一對佢右手邊嘅文字同佢本身手寫嘅文字一唔一樣啦。如果有錯嘅，可以隨時做一啲修改啦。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就可以撳 Copy and Append， 就貼落個答題架度啦。咁假設啦，如果呢個學生篇作文有3頁嘅，咁就重複呢個步驟3次就可以噶啦。咁而家展示啦，咁我就快少少，咁我就準備咗一篇學生嘅作文，咁我先鏟咗佢。然後咧，你可以隨時撳翻上邊呢一個 Task 2 English Writing 咧，去打翻我哋張 cheat sheet 嘅。咁我就可以直接撳呢個 Copy 掣，然後貼落去我哋個答題格度。對一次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右下角呢個撳 Submit、Confirm。咁呢個時候咧，就交緊俾個 AI 去做一個批改啦。咁喺英文作文方面咧，我哋就預先咧入咗 DSE 個 marking scheme， 就包括 content、language、organisation 3 part 去俾分啦，同埋 AI 會有個段落分析嘅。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啦。咁你見到啦，而家已經批改完成噶啦。咁首先學生就會見到佢篇作文嘅分數啦，佢喺21分裏邊咧係攞到16分嘅。咁之後咧，下邊就會係學生嗰篇粵文嚟嘅。咁落到下邊咧就係跟翻 DSE 個 marking scheme 啦，就係 content、language、organisation 3 part 去俾分。咁每一 part 咧 AI 都會有個簡單嘅解釋咧，點解學生得到6分嘅。
咁然之後落到下邊咧，我哋內容比較多，我哋先睇左手邊。咁左手邊嘅部分咧，就係我哋嘗試參考翻平時老師改文嘅時候，會間低學生嘅一啲 linguistic error，然後上邊咧就寫個 error code 嘅。咁例如呢個學生咧就錯咗呢個 preposition choice 啦。咁當我撳入去嘅時候咧，AI 咧仲會顯示一個佢建議嘅改正嘅。咁呢個 correction 嘅部分咧，其實老師係可以因應需要咧選擇俾唔俾個學生睇嘅。咁你會見到左手邊咧，其實我哋就嘗試用 AI 去揾晒佢所有嘅 linguistic error 啦。咁而家喺我哋平台上面咧，大概會揾到30幾種唔同嘅 error 嘅。咁碌到落去下邊咧，就會見到有個統計表，就係會統計翻佢喺呢篇文章錯嘅 linguistic error 同佢嘅次數嘅。咁老師咧就可以因應翻唔同學生嘅需要啦。可能呢個學生咧錯得比較多 subject-verb agreement 嘅時候咧，咁你就通知佢，你要溫翻 chapter 5嘅第2個 exercise 啦。我哋睇翻右邊嘅位置，咁喺右手邊呢個部分咧 ，AI 就會 base 上每一個學生唔同嘅段落做一個個人化嘅分析嘅。AI 就會嘗試總結翻學生呢段文字寫嘅內容啦，同埋佢做得好同唔好嘅地方嘅。咁譬如好似呢位學生為例啦，AI 就覺得可能佢寫嘅 sentence structure 咧係就比較重複嘅。咁而下邊咧 AI 仲會嘗試咧抽翻學生嘅原文做一個改寫嘅。你可以見到咧橙色咧就係學生嘅原文嚟嘅，而綠色咧就係 AI 建議嘅改寫。咁學生就可以參考翻 AI 嘅建議啦，從而去改善佢嘅文章嘅。咁而碌到落下邊呢個位咧，咁我哋就有一個叫做 remarkable test 嘅 section 啦。咁我哋就唔想淨係話學生做得唔好嘅地方，我哋亦都嘗試去抽翻學生寫得比較好嘅句子啦，去鼓勵學生嘅。去到下邊仲會有一個 AI 對於呢個學生整篇文章嘅一個 overall 嘅 suggestion， 譬如佢喺 organisation 嗰 part 佢可以點樣改善等等啦。而最底嘅部分咧係我哋一個新功能嚟嘅，就叫做改正小精靈。咁呢個部分咧就專針對學生嘅 linguistic error。咁你可以撳 start， 然後呢度你就可以睇翻學生喺上邊錯嘅 linguistic error 啦。咁然後你可以撳 start correction。咁咧你會見到咧 AI 會用紅色框低頭先學生錯嘅 linguistic error 部分啦，同埋會有個 explanation 嘅。咁學生咧就可以直接喺呢個位咧修改佢嘅 linguistic error。咁譬如係 at school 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原本咧我錯嘅地方咧係用紅色嘅，我改咗正嘅地方咧，佢就會用黃色去顯示嘅。咁學生就可以好清楚知道，呢個 error type 到底我係改咗未㗎啦。咁假設學生將所有改晒之後咧，咁我哋就直接 update 咗佢篇文章，咁學生就唔使重新去謄一次佢篇文嘅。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撳 finish 啦。咁佢就會自動更新咗你篇作文，咁學生就可以再提交多次咧，睇下佢嘅 linguistic error 今次啱唔啱啦，或者佢嘅 language 有冇進步嘅。咁呢個就係英文作文嘅部分啦。咁喺英文作文方面咧，其實我哋都特別設計咗一個通用嘅 marking scheme 嘅。你可以而家喺下邊 task 2轉去 task 3。咁你就可以自己去上傳任何嘅文章類型，咁呢個功能咧就比較適合學生自學去用啦。咁例如有啲學校咧會開放俾中六學生喺 study leave period 期間咧就上傳佢自己嘅作文，咁學生只需要打返1 type of writing、2 topic 同埋3佢篇作文咧落去個答題架就可以㗎啦。咁呢個部分咧有興趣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咁你會見到咧 submit 完之後出嗰份 AI report 咧同頭先係非常之類似嘅。咁除咗作文之外咧，我哋亦都有 support 英文嘅 reading 嘅。咁同樣地啦，你可以落返下邊 task 3嘅位置撳開佢。我哋轉去 task 4，咁你會見到右邊嘅部分咧，就會見到嗰篇文章啦，而下邊就係我哋準備嘅 cheat sheet 咧，就方便大家去試用嘅。咁到時實際學生去應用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下邊呢張 cheat sheet 啦。咁咧學生就可以根據翻右邊嗰篇文章咧，就去回答翻呢個嘅問題噶啦。咁而家係試用啦，咁我就用翻 cheat sheet 咧去 copy 俾大家睇啦。咁你可以撳翻呢個上，咁咧下邊嗰張 cheat sheet 咧就會出翻嚟噶啦。咁而家我就 copy 一啲答案去示範俾大家睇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平台都有 support 埋 MC 批改嘅，而 MC 批改咧係唔會扣任何嘅 AI credit 嘅。咁呢個位遮住咗，你可以交叉佢，冇問題嘅時候就撳 submit confirm。咁咧英文嘅閱讀理解咧係屬於短答題嚟嘅，所以個批改時間都會相對於作文快嘅。
咁首先第一題啦 ，AI 就覺得學生係錯嘅，因為佢有一個 spelling error，個正確答案應該係 technology。除此之外咧，AI 仲會教翻個學生喺邊度揾翻個正確答案，就係 refer 翻去文章 paragraph 1嘅第2至4行。咁學生咧唔單止知道個正確答案之餘咧，佢仲知道應該係文章嘅邊一部分去揾翻嘅。咁同樣地啦，下邊都係一樣嘅。佢會指出學生係錯誤嘅，正確 answer 應該係啲乜嘢，然後佢可以 refer 翻去文章嘅邊一個位置去揾翻個正確答案啦。變咗學生收到呢份 AI report 嘅時候咧，佢唔係淨係知道佢自己啱定錯啦，或者個正確答案係啲乜嘢，佢仲可以思考翻，我要從邊一個位置去揾翻個正確答案。咁呢個就係英文閱讀嘅部分啦。咁同時啦，我哋亦都有 support 埋英文嘅聆聽。咁我哋可以向下邊轉去 task 5。咁喺英文嘅聆聽方面咧，你見到右手邊就係會係嗰個段錄音。咁今次同樣地，我哋都係準備咗張 cheat sheet 嘅。咁到時學生睇到嘅畫面咧，就會淨係得段錄音。呢張 cheat sheet 咧係專課大家使用嘅。咁學生可以撳一下呢個播放影片咧，就會播放嗰段錄音㗎啦。About her life story and career。咁咧就變咗學生咧就可以邊聽錄音啦，邊喺左手邊完成佢嘅 listening 練習啦。咁同樣地啦，咁我今次首先 copy 一啲答案俾大家睇一睇啦。咁當我做完啦，咁右下角呢度有個 submit 掣 confirm。咁如果右手邊呢度遮住你嘅咧，交叉就可以㗎啦。咁你見到咧，系統好快就已經批改完成啦。咁同頭先閱讀有少少類似嘅。咁 AI 就會指出學生呢個答案係錯嘅，個正確答案係啲乜嘢，同埋 AI 就會嘗試抽取翻喺段錄音裏邊嘅邊一句去講翻佢嘅正確答案。咁咧嗰句咧就可以喺1分17秒度揾到嘅。咁變咗咧，學生就可以再聽一次錄音咧，睇下自己揾唔揾到呢個答案出嚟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喺英文 listening 嘅部分嘅示範啦。咁如果老師有興趣咧，咁歡迎隨時約我哋嘅團隊咧到校做一個更加詳細嘅 demo 嘅。